你有冇試過同佢哋溝通咧？即係同佢哋講下，話可能溝通上就係講你對呢個朋友，佢對你嚟講係啲咩，或者係你會做到啲咩，而你做唔到啲乜嘢？你會唔會同佢哋講下？會唔會同你溝通？而唔係每次都要嘗試付出後，你先知道後原來我哋係對等嘅。我又覺得如果真係要啲事未發生之前，咁我又唔會，我好難會好早就預想到我哋會因為啲咩衝突而有咁樣狀況，但係我會試下同佢滲透一啲我唔安全，即係我覺得唔安全嘅原因會係啲咩咯。咁睇下佢 get 唔 get 到，或者知唔知可能我哋相處上有啲咩位要注意。咁但係你話真係好早就溝通，即係講定晒呢啲嘢，我又覺得始終嗰個狀況我又預想唔到，又唔係即我都唔會諗過話會同呢啲人有咁樣嘅衝突，所以我就會好少真係一早就講清楚呢一啲位，係。咁但係可能你咁樣講完之後，可能我又覺得即係可能鬧過交之後，可以試下主動啲去講下自己其實有啲咩唔 OK，咁俾人哋了解多啲。即係我覺得你又提醒咗我呢個位嘅。即係你覺得可能即係好似我頭先就係自己覺得做完，即係我做完我要做嘅嘢啦，咁人哋走或者留都控制唔到，咁但係好似中間可能都有啲位係我可以嘗試，就算鬧完交之後或者真係發生咗一啲衝突誤會之後，都可以同佢講翻佢感受，即係講多一步，睇下佢之後嘅行動係點，係，我都覺得可以嘗試下。呢一步對你嚟講係咪好難？都係。講翻你自己嘅感受俾對方聽。係嘅。喺每段關係都係咁。係因為你覺得件事都過咗去啦，可能我嘅感受其實都唔係好緊要，緊要嘅係之後我哋係點樣相處。或者可能就係嗰下嗰件事發生已經係令到我唔信任、唔安全，所以我就好難，可能叫做好理性，或者好願意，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要同佢溝通翻，其實我某程度上都要 disclose 我自己一啲內心嘅諗法或者感受，但係嗰啲事發生之後，其實可能我對佢信任度已經減低咗，所以我就未必話可能好容易就同佢講到呢一方面嘅嘢。即係喺對對方冇乜個信任度減低嘅情況下，你再講翻你自己嘅感受，對你嚟講係好難嘅一件事。係因為你覺得對方其實可能都唔會好 care 你點諗。我會覺得佢已經做咗啲嘢係令到我 suffer 咗啲唔開心，而呢樣嘢我已經覺得唔係一個咁啱嘅行為，所以我同佢可能就未必真係好似以前咁 friend，咁我就好難去做一個主動去再講翻自己一啲唔開心嘅，同埋我即第二個 point 就係我驚我講完之後，咁佢都係唔理解，或者佢都係會再做一啲咁嘅嘢，咁我就更加有二次傷害啦。即係咯，咁我某程度上又付出咗啲嘢，咁佢原來佢都唔係嘅，佢根本都唔 care 嘅，咁就算我講多咗一次，佢如果佢唔做嘅話，咁我就會更加唔開心，咁我就要止蝕咯，即係喺嗰個位就斬，